晾住咗。你想賺好嘢？唔係，因為想影佢就賺好嘢。得啦，點解你咁慢嘅？影 video 嘛。點解你咁慢嘅？影邊度啊？你有冇勁？晾住咗，晾牆。你睇晾住咗幾開心。知啦，呢啲就係偷影啦。佢哋清楚成個影，擺明係收收埋埋啫。影多張，影多張。做咩咧？你咁樣擺嘅？多謝喎。嚟多張，嚟多張。咩啊你？正經啲啫。嚟多張，嚟多張。正經啲，快啲。好似結婚相咁。你一陣間人嚟喎，你幾個？我應該啲舅父啊，喂，再影個，再影多幅啊！係啊。影多幅，影多幅，影多幅，影多幅。係啊，同埋呢個2007年。我哋呢度影多幅。我同我哋兄弟團啊，我哋。2001年度科 B 班嘅班長啊。多謝你喎。佢叫你唔好喐靜咯。好，唔該晒。點啊？影多幅，影多幅。啊！你要起身我先起身喎。係喎。當你嘅存在係一件事。我只係想住我坐喺隔離嘛。我想我哋嗰個 gap 細啲啊。頭先俾人話個 gap 咁大。吊住咗啊！吊住咗。